大家好，咁我係阿 Jennifer 啦，咁喺一啲嘅場合有機會見過大家嘅，講座叫做係咁講喎，咁你睇翻個名咧就叫做係咁講嗱，咁聽個名咧就通常我哋講嘢就話你係咁講啦，總之想講乜就講乜啦，係咪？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嗰個字面嗰裏邊咧係連係個係同埋感受嘅嗰個兩個字嘅，其實個重點咧就係好多時我哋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咧。字面裏邊咧，我哋係講好多好多我哋嘅內容啦，但係其實咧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同人嗰個聯繫咧，呢個係最重要嘅。咁所以今日我哋想講多少少咧，我哋點樣可以增加我哋嗰個聯繫啊？即係人與人之間嗰個聯繫，因為其實溝通嘅重點咧係聯繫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咧，有個名係寫住正念啊嘛。啊，點解會有個正念咧？一陣間咧就會再講多少少，什麼是正念溝通？咁我咧就好喺呢度咧，都多謝大家啦，因為我諗你大家都花啲嘅時間嚟今日參與我哋呢一個講座。咁我相信你哋咧都對於個溝通呢個題目咧，有一個好想多啲機會有分享同埋認識嘅嚇。咁我介紹自己少少背景啦。咁本身我係註冊社工啦，咁都係從事輔導服務咧，都有成廿幾年㗎啦。咁主要都係做一啲家庭服務嘅工作啦。亦有做過一啲企業嘅公司嘅員工嘅培訓啦，同埋輔導嘅。我好中意做培訓㗎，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好想咧將我學到嘅心理學嗰啲嘢咧，都可以透過一啲嘅講座或者一啲嘅分享咧，俾多啲人認識啦。同埋咧喺個過程裏邊咧，都可以增加大家嗰個有個啟發啦。我都好希望嚇或者可以大家有機會可以認識啦。咁所以有陣時候咧，我都會讀下啲其他嘅涉獵嘅科啊，例如咧就係16型人格啦、9型人格啦、NLP 即係身心語言程式學啦，同埋啲危機事故嘅課程嘅。咁就希望喺唔同嘅場合裏邊有啲唔同嘅對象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嘅旅程就開始啦喎，大家準備好未咧？咁我主要咧，我哋係講正念非暴力溝通嘅嚇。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咧係1980幾年好早咧就已經係發展一個非暴力溝通，而咧係正念咧係另一個概念嚟嘅嚇。一陣間都會詳細講。咁咧就喺呢個正念非暴力溝通嘅介紹之後咧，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放鬆嘅練習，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咧溝通咧其實源自於你自己內在嘅心理狀態。如果個心理狀態咧越 ready 嘅時候咧，你所講嘅嘢咧係越精準，同埋咧越到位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會做少少咧正念，即係一啲身心靈嘅放鬆嘅練習。咁咧，當一個人進入一個放鬆嘅練習之後咧，佢所講嘅説話或者所做嘅嘢咧，佢係可以係專注當下一刻，做一啲咧比較高效嘅有質素嘅溝通。咁所以之後咧，我就會講下非暴力，又可以稱為善意溝通嘅4個步驟。咁如果仲有少少時間咧，我仲會講少少同理心嘅。咁啊，大家咧，我頭先嗰個戲裏邊咧，就呢一個咧愛回家嘅戲裏邊咧，就係嗰個農曆年啊嚇，即係一個老闆嚟嘅。咁啊，啲下屬啊諗住做一個 party 去同佢慶祝啦，但係咧反而咧得到嘅咧就係俾個老闆鬧喎，係咪啊？咁啊，我唔知道大家真係試過咧，有陣時有啲唔愉快嘅經驗啊，有陣時候咧，即係受到一啲人嘅辱罵或者係一啲嘅指控啊咁。咁我們最近咧3月6號工聯會咧做過一個咧就係在職婦女暴力遭遇嘅調查，咁原來發覺咧都幾普遍喎，喺264個人裏邊咧受一啲言語攻擊啊、辱罵啊、貶低啊、暴力肢體嘅暴力啊，或者咧一啲威脅啊、拍攝啊或者欺凌咧，都有唔同程度嘅 percentage 啊。咁即是話咧，話啲咩咧？即係話咧喺我哋日常生活咧，可能喺工作間裏邊咧，都係有一啲即係受到一啲暴力語言或者啲暴力肢體嘅曾經受過一啲嘅遭遇啊！我本人咧其實我都試過㗎嚇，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可以好普遍。嗱，唔好講喺工作上啦，甚至乎咧喺我日常生活裏邊，有陣時候我哋嘅朋友，甚至乎我哋嘅親人咧，有陣時候咧都有啲不禮貌嘅説話或者啲言語咧對待自己嘅。嗱，咁唔知大家咧真係有冇啲咁嘅情況嚇？好啦。如果真係有嘅時候咧，你會有咩回應嘅咧？咁啊喺回應裏邊咧，有啲人咧就係A 啞忍啦嚇，
算啦，係俾老闆鬧係咪？啊，唔通同佢還擊咩？係咪？啊，唔係喎，有啲人話，誒怕咩啫？鬧咪鬧，即係喂，我打工嘅啫喎，我而家唔係俾佢當奴隸咁使嘅喎。啊，佢鬧我，咪鬧翻佢轉頭啦。好，有啲人咧就，唉，算啦，討好下佢啦，佢係老闆係咪啊？唉，笑面迎人，當冇件事，唉，老闆唔使嬲，唔使嬲，啊，仲要咧，即係討好佢，啊，令到佢咧息事寧人，令到佢唔使咁，即係仲反應咁大啊。有啲咧就，唉，話知你啊，置之不理啦，我都唔理咁多啦。有啲咧就，唉，我要同佢咧講翻嗰個情況啊，俾佢了解下。喂，其實我哋一番心意咧，都好想你開心啊，啊，即係想俾翻佢知道咧，我哋嘅善意嘅溝通啊，我都知道，我都應該要準時翻工嘅。係而家即刻做啦，而家即刻做啦，咁樣嚇。又或者你表達不滿啦，話黑晒面嚇。咁咧，我啊想喺呢度咧，都想了解下大家嚇。咁啊，大家咧，你哋會揀邊一種？唔知你哋會揀邊一種嘅情況啊？你哋會係會覺得係比較合適嘅咧？咁我想咧就喺個 chat room 度，你哋可以試下打下，好唔好啊？等我睇下先。哇，似乎 A、E、C 就最多嘅。咁啊，E 又比較多啦嚇，因為 E 其實係一個答案，即係今日我哋所講嗰樣嘢嚇。A 咧都唔少噶啦，A 咧啞忍啊，其實我都識得幾多朋友啞忍噶。初初咧，我想話咧，我自己都試過啞忍嘅嚇。好，咁啊，我都多謝大家嚇。我哋睇下咧，如果真係有啲唔同嘅反應嘅時候咧，大家又會點睇嘅咧嚇？啊，有啲咧就係話咧，原來你嘅反應同埋回應咧，你會衡量下有啲咩果效。嗱，有啲人咧就係話溝通嘅重點係啲咩咧？溝通梗係好希望大家彼此了解啦。如果呢一個有暴力成分嘅溝通，啊，我哋要點樣嘅回應係令到我哋可以得到大家彼此嘅了解咧？或者大家會更加親近咧？但係呢個表達嘅方式咧，自己都要舒服嘅噃。嗱，好似頭先有講話咧，啞忍啦嚇，呢一種咧，可能都未必舒服嘅。嗱，反擊舒唔舒服咧？可能有啲舒服啦，當時就幾舒服嘅嚇。哇，反擊啊嘛，係咪啊？啊，還以顏色啊嘛。但係長遠咧，如果嗰個人咧係一個親人嘅，話日日都對住嘅嚇，或者工作上嘅同事，或者個老闆日日都要合作嘅，啊咁其實都係唔開心嘅喎，係咪啊？好啦，咁或者咧置之不理咧，唔好理佢啦。可能咧久而久之咧，大家咧哇對住喺個冷巷見住喺 office 裏邊見住咧，都當透明嘅，當睇唔到嘅啊。咁咧越嚟越疏離啦。有陣時合作咧都會有啲困難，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一啲都唔簡單㗎，即係如果要面對一樣嘢。咁咧我又想講咧一樣故事俾大家，呢個係真人真事嘅嚇。咁咧以前咧做好多啲嘅親子嘅活動啦，咁咧個媽咪咧就曾經咧就有一個家長走上嚟同我講咧，佢話：唉，真係好激氣啊，胡姑娘！我話咩事啊？咁樣，唉，激死啊！個女咧即係14、15歲啦嚇，咁啊應承咗佢咧就即係夜晚咧就10點鐘之前翻噶嘛。點不知個女咧嗰日咧成12點1點都唔翻。哇！翻到嚟咧，我真係扯晒火啊！喂，我就問啦，有冇搞錯啊你？你應承阿媽成10點鐘就翻啊，你而家12點都唔翻，你算係咩咁樣？咁個女咧就當然啊，即係誒講翻幾句即係晦氣嘅説話啦。佢話：唉，遲咗2個鐘啫嘛，唉，我知道10點鐘，嘿，咁啊，下次早啲咯。咁個媽咧就越扯火，你明明遲到，對唔住都唔講句，你係咪想係繼續係咁樣㗎？你以後都唔好翻嚟啊！你再係咁樣，咁佢嬲起上嚟咁講啫。哇！點不知個女咧點啊？佢真係咧走咗去，冇再翻嚟啦。咁所以咧嗰段時間咧，佢最後咩要報警啊嚇。咁啊，大家咧都會問啦，哇咁樣，其實佢阿媽係咪真係想佢走咗去唔好翻咧？會話佢真係有講過嘅喎，你以後都唔好翻嚟啊咁樣。大家你哋認為係唔係咧？嗱，咁我相信咧，當然大家各會覺得咧，嗰個愛子即係呢個家長嘅名啦，化名叫愛子啦。呢個家長咧，其實咧，佢係當然係未必係真係想個女唔翻啦。如果佢想個女唔翻，就唔會緊張要佢10點前要翻啦，係咪？
咁佢當時講呢句説話咧，可能係點啊？嬲嬲地嘅時候，興興地嘅時候講嘅，啊諗住大下佢，嚇下佢，點不知個女咧就話：你唔好嚇我啊！你嚇我，我仲嚇翻你轉頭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講咧就係高質素嘅溝通裏邊咧，一個重點就係咧，有陣時候我哋想講嘅嘢咧，未必係想我哋達到嘅果效。好似呢個家長咧，想個女翻屋企，想個女咧留喺屋企嘅，但係佢講嘅説話咧，啱啱係相反嘅説話。佢講嘅係咩啊？你以後唔好翻嚟，係咪啊？嗱，咁所以我哋要留意咧，我哋所講嘅説話係咪我哋想係有呢個果效咧？如果唔係嘅時候，我哋講咗佢咧係收唔翻嘅喎。咁你哋就會問我啦，誒，阿胡姑娘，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好難講嘅噃嚇，真係好嬲嘅喎，係咪啊？好啦，咁我哋呢度咧就開始講咧我哋嘅正題啦，正念非暴力溝通。嗱，咁我將正念同埋非暴力溝通兩個咧係聯合埋一齊嘅。正念咧係一個我哋叫 mindfulness，我諗大家都聽過嚇，類似靜觀咁啦嚇，講過嘅就係 mindfulness 咧就係一個咧源自喺東方佛教嘅禪修嘅傳統嚟嘅。喺20世紀嘅後期咧，呢一個概念咧引落去西方嘅時候咧，做好多研究啦、調查啦，好有科學性、好有規範咧，去成為一個有系統嘅訓練啦。咁佢個重點咧就係相信咧一個人咧能夠多啲做一啲嘅正念嘅訓練，我哋叫 mindfulness 咧，係幫到一個人咧係可以專注集中當下嘅經驗，連結佢嘅身心靈，即係身體、心理同埋行為都連結嘅。嗱，頭先我講個 case 咧，佢就身心靈係講呢句説話係連結唔到啊。點解啊？佢個心係話：阿女，你唔好走咗去啊！你快啲翻嚟屋企啦，係咪？但係佢嬲嬲地嘅時候，佢講咗話：你走咗就以後唔好翻啦，係咪啊？即係話咧，佢嘅需要係個女同佢一齊嘅需要咧，係冇好好咁樣去講咗出嚟啦，以至到佢所講嘅嘢咧，同佢心所想嘅嘢咧，係啱啱係相反嘅，係咪啊？咁所以咧，正面嘅作用咧，就係幫我哋咧係知道自己嘅需要、別人嘅需要，我哋做一啲連結，係真係講到我哋想講嘅嘢啊！大家明啊？嗬，好啦，非暴力溝通咧係另外一樣嘢啦。非暴力溝通咧就係咧，我哋咧又簡稱 MEC 啦嚇，就係 Maslow Response 咧係一個心理學家咧係建立嘅。咁咧佢咧就係透過呢4個步驟觀察、感受、需要同埋請求咧，即係去分享一下咧呢個方法。有陣時候咧，當你遇到一啲暴力嘅語言嘅時候，或者有啲唔 like 啊、唔開心嘅情景嘅時候咧，你點樣可以咧有效去溝通到你想溝通嘅嘢咧？嗱，咁呢個咧就係4個 step。咁你可以話咧，呢4個 step 咧，主要係講溝通嘅技巧。咁點解我會結合埋正念非暴力咧？因為咧，我會覺得咧，一個人嘅溝通能力咧，同佢個人嘅修為係有關嘅。嗱，呢一個咧就係話，如果假設一個人咧能夠活在當下，專注而家一刻嘅情景，最明白而家一刻需要啲咩嘢，你就會講到你需要講嘅嘢。即係等於一個揸緊車嘅人咧，佢知道咧有好多條路要佢行，但係佢個人好清醒喎，佢知道咧邊條路係佢需要去嘅，佢嗰架車咧就會真係揸到佢要去嘅位啦。如果嗰個調翻轉，如果係個揸車個人咧，哇飲咗酒食咗啲 soft drug 即係啲軟性毒品啊，或者佢好嬲好激氣嘅時候咧，佢明明想行去東咧，佢都會去到西嘅嚇。即係用呢一個即係去解釋一下啦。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要咧做一啲嘅正念嘅放鬆嘅練習咧，係可以幫到咧即係你咧係能夠一個好啲嘅狀態去做一個溝通嘅。所以喺今日你參加呢一個講座咧，你係想到有乜嘢嘅溝通嘅果效咧？你想個關係係點嘅咧？嗱，非暴力溝通咧，尤其是係可以用得多咧，係一啲比較咧成日接觸嘅關係。嗱，講真啦，譬如話，喺個街度一個唔覺意係嗌咗交，咁可能個人都唔會再見係嘛？但係你屋企嘅親人、你嘅父母、你嘅仔女，好似頭先個 case 咁啦，你嘅仔女啦。又或者
喂，你嘅老細啊，你嘅下屬或者你嘅同事，日日都要對住㗎嘛，困獸鬥係咪啊？嚇，咁係咪今日我反擊一下，唔理佢一下，或者係討好佢，咁就可以處理到個關係，處理到嗰件事咧？啊，咁所以我哋就好希望咧，係想透過一個關係咧，點樣去處理嘅。咁我呢度咧就好簡單咧，就講兩種嘅溝通方法，一種咧就叫長頸鹿。另外一種咧就叫做柴狗。嗱，非暴力溝通咧，頭先我講過始祖咧嚇，佢咧就係有講嘅。佢就講咧係講啲咩咧？佢咧就係話咧，其實咧我哋長頸鹿咧係點㗎？嗰個頸好高嘅，個心臟係好大嘅。啊，喺我哋陸地嘅動物裏邊咧，長頸鹿個心咧喺咁多個動物裏邊嚟講咧，係個心係最大嘅。咁我哋點解講長頸咧溝通咧？係一個比喻，比喻咧，當一個人用長頸呢個方法嚟溝通，即是話咧，佢睇嘢睇到好遠嘅，佢唔係淨係咧專注，淨係嗰日就好似嗰個媽咪同個女嗌交，我要嗌贏你，我要嗌贏你，啊，你係咁叻嘅，你就去咗唔好翻嚟咁樣威脅佢嚇，咁嘅時候咧，個關係就更加差啦。我睇到個良善嘅動機咧係咩啊？我其實個心係好想個女翻嚟，我講一啲乜嘢嘅説話可以令到個女翻嚟咧？但係又要覺得講得舒服，同埋尊重對方同埋自己嘅喎，得唔得啊？個心係大嘅，係想有一個良善嘅聯繫嘅。嗰個頸係高嘅，點解啊？佢可以睇到遠一遠，即係話唔係淨係嗰一刻同個女咧鬥贏嚇，佢咧係想同個女有聯繫嘅，所以佢睇嘅嘢咧睇得高嘅、遠嘅。咁我哋叫做柴狗啦。嗱，佢柴狗咧個雙眼咧就係比較密，即係左眼同右眼係比較近嘅。佢睇嘢係短視嘅。佢咧你會見到咧諗一啲嘅計仔啊、方法啊，去點樣贏你啊、整鬼你啊咁樣噶嘛嚇。柴狗嘅溝通咧係點嘅咧？好短視嘅，我要贏你啊，衰女啊！你竟然啊挑戰我嘅權威啊！我要大過你，於是咧我要贏你。你走咗去唔好翻嚟啊！咁樣係咪啊？用一啲方法手段短視去威脅個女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咧，好多時當去到非暴力溝通，遇到一啲非暴力嘅語言嘅時候咧，係有兩種唔同嘅模式。長頸鹿咧係宏觀嘅、整體嘅、長遠嘅關係啦。當佢講嘅時候係平靜嘅，佢唔係發緊嬲去講嘅，佢係專注我想表達嘅嘢。阿女，我其實好想咩啊？我好想你翻嚟嚇，講個需要係咩啊？我好希望個女同我更加親密嘅，雙贏嘅。我又表達得到，又令到個女知道我嘅需要，但又佢俾佢知咧。我都需要被尊重啊！你應承咗個阿媽咧，我都好咩啊？我個心裏邊好失望啊，好擔心啊，係咪？我都好想你翻嚟㗎，係咪啊？雙贏嘅。好啦，豺狼嘅方法係點㗎？微觀嘅，我一定要煮死你嚇！你冇守承諾啊！局部嘅，我淨係睇你翻嚟同唔翻嚟，翻嚟同唔翻嚟，準唔準時同唔準時。短視嘅，淨係依一個行為嘅啫。激動嘅講嘅時候會比較激動啲啦嚇，好似頭先我講阿媽。干擾就係咧，你一言我一語，哇！唔知個女講咗啲咩説話，咁叻咁巴閉，我咪唔翻啦咁啊！可能講幾句，佢一聽完呢句説話咧，一揞耳咧，又發嬲，又講第二樣嘢啦。我上一次問你攞零用錢啊，你應承咗我啊，你都冇俾我咧咁樣嚇。佢一諗起，冇搞錯啊！個零用錢我上一次都有俾你嘅喎。咁又講咗第二樣嘢啦。啲 topic 咧跳來跳去嘅，反制嘅，即係用一啲方法咧去制勝翻嚟嘅嚇，一定要我贏嘅。嗱，呢個咧就好明顯咧，就係一個分別啦。好，咁咧大家咧，我哋就想咧喺呢一度咧，同大家咧知道咗兩個嘅分別嘅時候，你就會問我啦。喂，我夠想啦。Jennifer，我都想有放鬆嘅時候啊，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而家喺度咧，就想同大家咧做咧大概10至15分鐘嘅放鬆練習，俾你哋 taste 啊，即係俾你哋感受一下咧，正念放鬆係一啲乜嘢嘅嘢咧？咁咧，
咧，頭先咧，我哋係做一個咧體驗嘅練習，就係正念溝通，係讓大家咧去試下，去感受一下，當有啲咧火花嘅溝通嘅情景出現嘅時候咧，我哋試下用一個啊長頸鹿嘅心態去睇呢件事，可能你嘅角度同埋睇法咧，完全會唔同嘅。好，我哋而家咧就好快咧就去講翻我哋嘅正題嚇。如果我哋就算知道咗啦，啊 Jennifer，我知道咗啦，佢要被尊，佢要咧安全感，我要被尊重，咁又點咧？咁好啦，咁而家開始就講咧溝通嘅語言啦。嗱，當我哋有大愛，我哋即使係有啲暴力嘅語言同我講嘢，我都有承載嘅能力去同人哋溝通啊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講得到一啲非暴力嘅語言嘅。咁但係未講呢個切題之前咧，我想咧大家了解什麼是暴力，什麼是即係非暴力啦，即係咁講係咪啊？嗱，暴力嘅語言咧就係我哋好似狼咁，係要壓倒對方，係要得勝嘅。例如咧，你做咗都係廢嘅。嗱，呢啲説話咧都係一啲負面嘅嘢，貶低人啦、詆毀人啦、批評人啦、指控人啦、譴責人啦、論斷或者羞辱人咧。嗱，呢啲都係一啲叫做暴力嘅溝通啊，即係話咧係頭先講嗰啲嘅批評啊、指控啊，你令我好失望啊！嗱，呢句説話睇落咧又好似冇暴力喎，係咪啊？會唔會啊？喂，好多時我哋都成日講話你令我好失望噶啦，係咪啊？嗱，其實咧呢個嘅説話講嘢嘅方法咧係講緊咧我嘅失望係你搞到出嚟嘅，係咪啊？你令我見唔見到啊？所以咧將個責任咧係推咗喺別人身上嘅。嗱，失望嗰個係自己，記住。如果你再係咁咧，我就會點啦，就係恐嚇對方啦。你應該就話咧 set 咗個標準，你應該要點樣做？好啦，咁大家咧就睇下邊啲係非暴力嘅溝通啊。嗱，你應該明白係咪咧？呢個就係一個暴力嘅溝通啦。你有時間嗎？呢個係咪咧？係咪非暴力嘅溝通咧？哦，係咯。指責啦，嗱，好多時我哋都容易指責啊！我知道啊，你做錯啦，我知道嘅答案同你唔同，嗱，呢個就好中性啊嚇，我唔敢話你嘅答案錯。咦，我知個同你唔同喎，係你嘅問題啊！我冇將個問題咧放喺人身上，係你嘅問題，我只係講嗰個事件啫，發生咗問題啊！呢個好啲啊，冇將個問題咧歸納咗喺一個人身上嚇，冷漠，唔關我事啊！啊！依個工作咧，同我冇直接關係，即係講啊冇，因為係工作上同我冇關係，唔係話你同我冇關係啊。我愛莫能助啦，啊！我只係講翻我冇能力或者我權力咧冇能夠可以參與嘅人身攻擊啦，啊！將係豬咁蠢啊！大家可以再諗諗點樣做。低能嘅係你，你咧冇負起咧佢應該負嘅責任啊！哦，佢有啲責任冇負到，佢可能唔係低能嘅喎，即係唔係佢冇能力，而係佢有啲責任咧，佢可以負翻，可能更加好嘅啊！咁所以咧，成件事咧講起上嚟會好啲嗱。咁我哋試下咧，頭先所講嘅嘢咧，日常生活你試下當係睇影畫戲咁啊，可能個人唔使咁會燥底，或者俾人鬧，你自己都冇咁燥底嘅。就係試下睇影畫戲咁樣啊，邊一句説話有暴力嘅咧？邊句説話咧？如果真係要再改寫嘅，可以點樣寫，寫得靚啲、beautiful 啲咧？嗱，呢個都係一個修為嚟喎，當係自己一個練習，可以嘛？嗱，呢個好好玩嘅嚇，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啊！哇，好多批評呢度咁多啊！有冇帶路翻工㗎？大家可以再諗一諗啦。呢啲都係一啲例子。佢好卸膊喎，你冇負起責任啊，佢冇用㗎。佢發揮嘅作用咧受到限制嗱，佢冇用咧就講到佢成個人冇用係咪啊？stigmatize 咗佢，即係話咧 label 咗佢，佢只係咧佢發揮嘅作用受到限制啦。呢個咧就係啊，我嘅能力係呢度受到限制。好多時我哋喺職場上咧，啲 customer 或者啲客戶咧就話：你冇搞錯，你唔做咩嘢啊？唔做啊，唔做啊！你低能嘅，你冇用啊！咁樣嚇，可能咧我哋只係話啊，我嘅權力咧有限制啊，我嗰個
我呢度咧，呢個會計呢樣嘢，即係我呢個部分咧，我暫時都真係未認識，因為我咧唔係做會計工作啊。我呢度咧做嘢係真係有個限制啊，咁就好有禮貌啊，就唔係一個批評啦。恐嚇啦，再係咁啊，你死得㗎啦！啊，咁只係話翻啊，你需要改變嚇，你死得㗎，其實就想去改啫。咁你就講翻一啲正面嘅説話啦。啊，你係需要改嘅，你因住啊，你需要謹慎啲啊，講翻個正面嘅説話啊。咁咧，我哋常時都試下用同理心嘅方法咧，去同人哋連結啦。頭先係咪講緊啊？要連結感受啊嘛，係咪？好啦，辨別當事人嘅感受同埋引起該感受嘅事件，就叫做同理心啦。呢度好快講啦，令當事人覺得你明白佢嘅處境同埋感受，拉近彼此嘅距離。呢一招咧好勁嘅嚇，如果你多啲用喺你嘅屋企人啊、親人啊、父母啊、仔女啊、下屬啊、上司啊，都係一個好好拉近大家嘅距離嘅。嗱，呢樣嘢係點做嘅咧？即係等於你茶餐廳食嘢，有冇試過咧？就係茶餐廳咧，茶餐廳嘅時候咧，咁你哋就擺可能食50蚊嘅嘢啫，你擺低500蚊紙，咁個茶餐廳嗰個女仔就話收你500，找你450，有冇聽過啊？啊，超級市場都試過，點解要講一 double 咧？就係確認對方嗱，你俾咗係一張500蚊紙，我收到啦，而家我俾翻450蚊你。咧確認嘅意思即係話我俾你知道，我明白你得唔得？咁我點樣去講一啲説話，令到對方覺得我明白佢咧？呢個就重點啦，就係你講到佢嘅感受同埋背後嘅原因啦。囡囡咧就因為昨天今日都未打到電話嚟報平安，佢昨天咧就話咧到澳門做救災工作，安頓之後就會打電話嘅喎，係咪啊？嗱，你猜下當事人係點嘅咧？個女咧就話去澳門做救災，到而家都冇打電話翻嚟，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啦，囡囡昨天咧會有啲咩嘢嘅情況？咁我呢度咧就有咧A、B、C、D 有有5個回應，大家估下邊一種係同理心？面對任何一個受傷嘅同袍，即係下屬，你都會義不容辭去搶救佢嘅。但係佢簡直係滅絕人性啊，見死不救。嗱，呢個咧就係一個災難事件裏邊咧，佢見到個同袍冇去救另外一個人。好啦，咁啊同理心係點講嘅咧？如果要個回應，咁我哋就一個例子啦。你對同袍見死不救嘅舉動咧，十分憤怒。咁佢個感受係咩啊？憤怒啦，滅絕人性啊嘛，即係想鬧緊佢啦，即係你唔係人啊咁樣。好啦，背後咧係講佢嘅原因係咩啊？見到同袍都見死不救，咁所以同理心咧一定係要講到兩樣嘢嘅。第一樣係嗰件事，第二咧就係嗰個感受，得唔得啊？好啦，自從發生咁多事之後咧，我每晚咧都瞓唔到覺，仲有啊冇胃口，同時咧工作咧都好難集中精神。我係咪有病啊？啊，你最近咧嘅你就最近嘅身心問題咧，你擔心自己嘅精神情況。同事缺勤啊，佢幫佢埋尾做嘢，老闆反而怪我做錯喎。你好心幫公司做嘢，得唔到老細讚，仲俾老細怪，所以你有啲委屈。嗱，呢個咧你有委屈就係個感受啦。個原因咧就係做咗好事仲俾老細怪，得唔得？呢個又係同理心啦。囡囡數學唔合格，我揾補習老師幫佢。囡囡今次嘅數學咧仍然都唔合格。就係話你盡咗能力咧，囡囡都係唔合格，都達唔到你嘅理想，你都好失望啦，係啦。喺外國嘅旅行咧，因為疫情滯留咗兩年啦，家人咧一入到機場接我咧嗰一刻，我心情難以形容啊！啊，相信你好激動啦，同家人分享咗咁耐，終於都可以見到啦。嗱，呢度咧都係有啲同理心。好啦，總結啦，last 重點咧就係咧，我都喺度衷心祝福大家啦。有個正念嘅溝通咧，係好幫得到你自己同埋身邊嘅人，尤其是你重視嘅人添。你重視嘅關係更加想個關係係健康，亦想個溝通咧係正向嘅。所以第一重點咧就做多啲修行，因為好多時溝通嘅能力咧係你嘅狀態，你嘅狀態咧就係你嘅正念溝通。咁所以咧做多啲修行就係一個好重要啦。頭先我講嗰十幾廿分鐘嘅正念溝通嗰個 scenario 咧，即係嗰個嗰個練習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嚇。當然啦，自己做啊，唔知道都有冇咁嘅情況可以做得到。不過你俾你 taste 下咧，
起碼係幫你自己試下抽下身，觀眾望翻自己嘅處境，對方嘅處境，睇翻自己嘅需要，對方嘅需要係心理需要啦。點樣去講呢番説話會講得好啲？試下用嗰4部曲，頭先我講嘅非暴力溝通，試下唔好咁多太多批判啊，好與唔好啊，又同人哋比較啊，話自己做得唔足夠啊咁樣。咁試下唔用批判嘅眼對自己同埋對身邊嘅人咧，用宏觀去睇咧，喺放鬆覺察嘅情況之下咧，你就會更加容易去連結到自己同埋別人嘅需要。用頭先嗰4個步驟咧，再加埋個同理心咧，咁就可以相得益彰噶啦。好啦，都好多謝大家今日都好有耐性去分享啦，或者去聽啦，去講你哋嘅答啦。